冇計㗎，啲大陸都冇得計，係啊，通天佛國啦。係啊，佢當頭你估到佢先金數。啊，先講笑啦。佢點解咧？佢自己開放啊嘛，佢唔係我哋，佢唔係偷渡㗎啲嘢㗎嘛。你有本事你咪偷過嚟咯。冇錯啦。係咁。但係呢邊一知道你係放人㗎啦，佢就拉啊。拉啦，唔得㗎啦。佢如果知道你嗰邊守得好嚴，好難過嚟㗎啦。佢就收你啦，收你搏命收你啦，就係啦。咁撚樣嘅。所以你話即係敵對關係就咁啦。凡是敵人反對敵，我哋就要擁護；支持。凡係敵人擁護嘅，我哋就要反對，就咁啦。呢啲好微妙嘅呢啲，唉，即係呢啲嘢咧係講唔清嘅啲政治鬥爭嘅，係啱。啲政治鬥爭係講唔清嘅，啊！一般人都難呢啲政治。咪點解嗰時又話收樓，後尾又話反界？屌你錯㗎嘛！嗰啲政治搞政治嘢嘅係嘛？知咯，而家有咁多人喎。係啊，咁多人想放人喎。哦，有工人。我話屌你，我你放我就拉。拉唔得啦。得啦。生活佬嘅我落位，你行唔來啦！有而家咁有咁樣，我都唔來啊！我兩個人執，喂，嗰個你幾多個冇得揀，冇得食，冇得食，就真嘅。所以我哋就適應啦，講就講啦，適應啦。呢兩個閪點解啲？代落嚟解，冚撚添啊！呢個都點解啊？點解啊？你話係咪先？呢啲好現實㗎呢啲。你話齋嗱，你話齋你問啲香港仔啊，不過你話齋偷渡偷唔掂㗎嘛，冇路數走啊偷渡。你哋唔係唔想走係冇路數走，我啲自稱唔到嘛。屌你個發到咁就屌啊嘛！你又講佢又講，你行呢條路我又行嗰條路，大家同行嗰啲朋友同我一傾起偈，咁撚樣啊！屌你個你又話呢條線，話嗰條線。